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尖仔 channel 啊！咁今期影片咧，我哋嚟到咗中山嘅坦洲啦。咁坦洲呢個地方亦都係比較靠近我哋港珠澳大橋一個地方啦。咁而家呢個樓盤咧叫做富景公館，就喺呢個地方啦。咁富景公館咧，佢係坦洲而家唯一賣緊呢一個細面積嘅單位啦。因為坦洲咧多數以呢個住宅為主啦，咁公寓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其實公寓咧，佢都係一個缺點唔少嘅產品嚟嘅，比如咧佢一個水電費貴啦，同埋一個二手稅貴啦，同埋佢一個貸款利率比較高。咁但係咧佢一個好處就銀碼低，如果咧係唔想咁大投資嘅朋友咧，可以睇下呢個樓盤，總價而家咧係29.9萬，即係圍到30萬鬆啲啦，而且咧係帶埋裝修噶。咁呢個下低咧係非常旺嘅啦，基本上咧係坦洲嘅正中心嚟嘅啦。地方係偏舊咗啲，但係好在人流充足。下低對面咧有一粒商鋪咧，都係一啲比較常見嘅鋪頭啦，以呢個食肆為主啦，同埋一啲便利店啊，好似呢個美宜佳啊為主啦。咁對面咧有啲奶茶鋪啊，一啲檸檬茶店啦。咁最重要咧，下低正下面咧有一個大商場啦。咁呢個商場咧，佢裏面好多嘢賣嘅，比如買衫啦、買電器啦，同埋買啲日用品啦。咁呢個商場嚟嘅。同埋下低咧有一粒咧係叫做美食街嚟嘅，我哋見到好多檔位仔啦，呢啲檔位仔咧係到夜晚係開宵夜嘅，所以呢度咧夜晚會有啲嘈啊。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中意玩開美食嘅朋友咧，夜晚呢邊咧唔驚冇嘢食。咁呢邊嘅話有一個麥當勞啦，咁我哋經常開玩笑話咧，麥當勞喺邊度咧？邊度就係市中心，咁證明呢度咧人流咧係充足嘅，同埋呢個位置咧係頗受我哋港澳人士喜歡啦，因為地理位置近，呢邊嘅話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，其實就20幾分鐘，比較近嘅啦，所以咧係一個港澳同胞嘅一個比較好嘅位置啦。咁呢度下低咧係行過嚟仲有商鋪嘅吓，因為呢邊咧就人多車多啦，所以我哋平時過嚟嘅話停車都比較困難啲啦。咁佢自己樓下咧係帶咗2層嘅停車場嘅，咁平時如果係經常喺向呢邊住嘅話，就要租個車位啦。嗱，嗰兩棟嘢咧就係我哋而家賣緊嘅呢個公寓啦，咁咧係有呢個叫做酒店託管嘅。咁如果你平時咧行過嚟有架車行過嚟，咁平時咧我哋唔多住嘅話，佢係交俾酒店嘅管理啦。咁租金嘅話大概一個月嘅1500蚊，呢個係真實租金嚟嘅。因為呢度人流多嘅話，佢一個租嘅市場係比較好嘅。咁行過嚟樓下呢邊咧好多大型食肆啦，咁一般咧都係食肆鋪為主啦。下低仲有個電影院去睇戲嘅，仲有一啲係揼骨嘅地方啦。咁香港朋友比較中意揼骨啦，所以呢個地方咧比較推薦一啲咁唔中翻嚟住下嘅朋友買，因為呢度長住嘅話其實係有啲嘈嘅，長住嘅話就買呢個住宅啱啲，咁短期投資嘅話公寓就啱啦。上邊就我哋2棟公寓咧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歡迎大家參觀呢個示範單位啊！咁而家見到嘅係一個30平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眼見咧係有裝修有家具啊。咁到時候交樓咧係冇呢啲軟裝修。咁交樓裝修比較簡單啲啦，有一個白色乳膠漆嘅牆身啦，同埋一個天花地磚都有，廁所都有。但家具嗰啲咧就自己要自備啦。咁一眼望細比較簡單啦，畢竟價錢比較平啊，29.9萬，圍到係30萬鬆啲。咁單位唔大，只能夠容納2個人、2公婆或者係一個人住啦，所以你見到佢廁所俾到我哋都一個透明嘅玻璃啊，所以3個人都住唔到噶啦。咁洗手盆咧係擺喺出邊嘅，咁平時洗手嘅話就咁樣翻嚟嘅，咁咧就比較方便啲啦。咁唔會話擺喺裏面嘅話，我哋沖涼嗰時洗唔到手啦。咁轉個鏡頭過嚟咧，就床咧就擺喺中間啦。呢啲都唔叫一房嘅，呢啲叫單間嘅，所以咧就係酒店式嘅，適合投資用啦。咁長住咧就冇咁舒服嘅啦，除非一個人住啊。咁嚟到呢邊咧係一個廚房嘅區域啦。咁廚房咧係有呢個窗俾我哋嘅，雖然麻雀雖細咧都有呢個窗啦，同埋呢個露台仔。咁露台呢邊咧擺洗衣機啦，同埋可以擺呢個晾衫嘅地方。咁起碼咧有個大露台，唔叫大露台啦，細露台啦，咁可以通下風啦。咁呢個景望出去咧，一眼望到成個坦洲嘅一啲居民樓啦，咁咧就冇咁美觀，但係咧勝在夠開揚，前邊咧冇咩起嘅啦。呢個景觀都算係一個比較開揚嘅景觀啦。咁大家如果係覺得咧，
呢個方向嘈嘅話，可以將呢個地方封個玻璃封起身咧，就冇咁嘈嘅啦。但係窗咧一定要預留嘅，因為呢個地方咧佢就一個窗同埋一個露台啦。呢個窗你封咗佢嘅話，咁你呢一個通風性差好多啦。咁家私家電咧，你買翻嚟都比較平嘅，因為單位唔大，你買幾件就得嘅啦。買個電視機，甚至而家嘅年輕人咧，電視都唔睇嘅啦，都唔使電視機啦，買部冷氣啊，買張床，整部洗衣機，咁就可以住嘅啦。咁所以係咪好方便嘅？細還細，但方便都方便嘅，尤其是樓下咧買嘢啊、食嘢都方便嘅。咁大家如果對呢個細單位有興趣嘅，就 WhatsApp 同我聯繫。廿九萬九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